好啦，咁今日我哋會講一講按鈕鋼琴嘅，或者叫手指鋼琴啦。咁我哋之前都學咗ESP32啦，咁我哋都學咗教咗大家點樣去用呢個按鈕做 PCB 啦。咁今堂課咧，我哋主要就教大家點樣用7個按鈕，整成一個可以發出哆來咪發嗦拉西哆嘅鋼琴啦。唔得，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呢一度，我哋主要用到幾多嘅零件或者傳感器啦。係啦，係咪有7個按鈕啊？係啦，跟住呢個係蜂鳴器，跟住呢個係排針，係咪？排針可能我哋用連線去 ESP 嘅。咁仲有呢個有個咩啊？可能有個灰度，係咪有個灰度或者我光敏電阻？咁光敏電阻有咩用咧？咁因為我哋呢度如果就咁彈咧，佢就哆來咪發嗦拉西哆，係咪？哆來咪發嗦拉西係啦。咁如果你想高音咧，就可以，譬如你可以撳一撳呢個，咁佢係咪有個唔同嘅光敏值啊？咁譬如佢嘅光值細過幾多，咁你變高音咁就得啦。咁你就可以7個按鈕可以彈14個音啦，得唔得？可以彈到14個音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之前我哋如果就咁練咧，你見到啦，係咪好亂啊？好多條線啊，係嘛？所以啦，我哋就教大家點樣用 PCB 將呢個整理一下啦。咁問翻大家啦，大家仲記唔記得按鈕嘅話點樣練啊？按鈕係咪按鈕應該加個上拉電阻，跟住上拉電阻再連去邊度啊？係啦，連去翻我哋嘅GPIO 係啦，嗰個檢測 GPIO。所以啦，我哋打開一個新嘅工程係啦，新嘅工程。咁呢個工程你可以就咁叫 piano 啦，叫 piano。好啦，好，第一件事咧，我哋都係一樣啦，揾翻我哋需要用到啲咩零件嘅，係咪？用到咩零件啦？咁呢度我哋用咗咩啊？係啦，7個按鈕係啦。咁我哋揾翻按鈕出嚟咧。咁按鈕嘅話，大家可以去翻立創商城自己揾啦。立創商城係啦，可以自己揾翻輕觸開關。輕觸開關，咁就係呢一個，得唔得？咁搞掂之後，你就將佢 copy 啦 ，copy 過嚟呢一邊，放上去，揾，點佢，放置。咁我哋而家今次需要幾多個啊？7個係咪？咁你就放7個，6、7係嘛？7個按鈕，哆來咪發嗦拉西係咪？好啦，跟住我哋講咗啦，按鈕嘅話係咪？我哋要點樣練啊？係咪需要有個上拉電阻啊？係啦，最好有個上拉電阻啦。咁如果你唔上拉電阻咁練得唔得？得，係啦。咁建議有上拉電阻會好啲嘅，係啦，因為有時咁樣練咧會有 bug 㗎，得唔得？所以最好你加上拉電阻啦。咁電阻嘅話，大家當然啦，你可以去翻我哋舊嘅課件呢度去揾嘅，係咪？呢度有電阻嘅。當然啦，你可以自己試一試，都喺翻呢邊去揾啦，係咪？電阻1K 咁樣類似啦，咁就有啦。呢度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咁呢個型號咧，你可以用翻0805啦，咁因為佢會大粒啲嘅，咁大家焊嗰陣時會容易啲上手嘅，得唔得？0805嘅1K 電阻，咁你就 copy 翻呢個 number， 複製，咁複製完之後啦，我哋又去翻我哋嘅元件庫啦，元件庫。好，放置係咪？咁我哋就直接放呢度啦，直接將佢兩個黐埋一齊啦。將佢黐埋一齊，係咪？黐埋一齊。係啦，咁我哋係咪仲有一個光敏電阻啊？所以我哋要多一隻光敏電阻，就咁樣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你如果唔放心佢有冇連埋，你可以將佢拉出去睇一睇。係啊，拉出嚟望一望。係嘛？咁就練晒啦，得唔得？咁就練晒啦，可以嘛？好啦，咁跟住仲有要咩？光敏電阻係咪？咁光敏電阻大家如果唔知，你都喺度揾嘅。光敏電阻，光敏電阻可能打簡體啦，嗱就有啦，係咪呢款啊？
都得，隨便你求其揀一款啦，係咪？求其揀一款都得，咁你就將佢 copy 過嚟，一樣啦，呢度放置一個就夠啦，得唔得？一個就夠啦，一個就夠噶啦。光敏電阻啊，冇錯啊，呢個穩穩係啊，你就穩呢個放置光敏電阻唔得，咁樣就代表佢已經連咗兩條線連埋咗啦，唔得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點講？我哋話啦，係咪應該點啊？正常用電器都要接個咩啊？正極，接個咩啊？接個正極同負極形成回路啊嘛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直接用咩啊？可以直接用呢個 VCC 係啊，你可以就咁連嘅呢度 VCC 係咪？好啦，咁將佢兩條線連埋一齊，咁就連咗啦，得唔得？咁其他呢啲咧，其實你可以直接咁樣連都得嘅，得唔得？你咁樣連都得，咁樣連得唔得？你就將佢直接全部連埋一齊啦，咁樣偷懶啲，咁樣連，係咪？咁樣就可以將佢全部連埋一齊啦，得唔得？連埋一齊啦，咁呢邊佢就係一個正極嘅入嘅，跟住要有個咩啊？地係咪？要有個地嘅，咁我哋可以全部呢度連條地啦，全部呢度連呢條地，咁呢就連個地，係嘛？咁呢度連過嚟，呢度連過嚟，呢個連過嚟，係咪？連過嚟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全部拉晒地嘅。你話我唔想咁樣連線喎，我想咁樣得唔得？係啦，咁空白鍵係旋轉嘅，空白鍵係旋轉，我想咁樣連得唔得？都得，你可以咁樣連，都可以，得唔得？咁樣都冇問題嘅，佢都係連到嘅，都係一樣嘅原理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兩款隨你自己中意都可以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做完之後，我哋睇一睇，我哋仲爭啲咩零件未有啦？係咪仲爭個風鳴器啊？仲爭個風鳴器同埋爭個咩啊？其實就係爭個咩啊？排針嘅。得唔得？排針嘅呢度，咁風鳴器一樣嘅，你可以我呢度攞，或者你去翻立創新城自己揾都得。咁我都係建議大家自己揾啦。咁你自己揾多兩次，你先熟手點樣揾啲零件噶嘛，係咪？嗱，揾放置係啦，呢個放置咁樣得唔得？跟住仲有咩啊？仲有11篇嘅排針係咪？11篇。排針，11篇排針呢個複製，好啦，複製完之後都係一樣啦。我哋去翻元件庫，咁呢度揾翻排針，揾跟住我哋將佢放落嚟，得，咁就完成咗一大半啦，好啦。咁排針嘅話，呢一條，譬如呢一條咧，我係咪要連去佢嘅1號嘅信號啊？係啦，連去呢個嘅信號，即係按鈕1要俾信號我排針呢度嘅，咁我到時先可以插落去 ESP 去讀噶嘛，明唔明？所以啦，我哋可以用標籤或者用網絡端口都得。咁你呢個第一個得唔得？第一個，譬如你放喺呢度，係啦，咁佢紅色梗要顯示紅色先得啊，代表佢相連啊。譬如呢個啦，呢個係 T1。係咪 touch 1係咪？係啦，跟住落嚟 T2係咪 ？T3、T4、T5、T6、T7、T8或者用 SW 都得。係啦，咁呢就 呢個 T8。呢個 T7，呢個 T6，呢個 T5、T4、T3、T2、T1係啦，跟住將呢啲標翻呢度就得㗎啦，得唔得？T1
T2咁樣代表呢支針連去到呢度啦，得唔得？代表呢支針連喺呢度，呢支針連喺呢度。T3、T4、T5，複製貼上，旋轉，複製貼上，空白鍵旋轉係咪？複製貼上，空白鍵旋轉係咪？好啦，跟住接完之後留意啦，我哋仲要接電源㗎，未接電源㗎，所以留意你要接埋電源先啊。譬如 VCC 呢度可能我接我哋嘅 ESP 嘅 VCC 啦，係咪？跟住呢個地，我接翻我哋 ESP 嘅地咁就得啦，喺埋呢度，係啦，咁佢就代表佢連咗喺呢度。好啦，跟住仲有呢度一隻腳嘅，係啦，呢度。咁我哋蜂鳴器一樣啦，蜂鳴器想控制佢咧，就係通過我哋 ESP 嘅引腳係咪？引腳嘅 PWM 波啦，咁唔同嘅電壓佢可以發出唔同頻率嘅聲音嘅，所以你可以通過呢度俾信號佢，咁佢就可以發到唔同聲音啦。咁另外一隻腳一樣啦，我哋接翻地嘅，咁咁樣嘅話，你嘅按鈕嘅鋼琴就大功告成啦，得唔得？咁大家再檢查有冇錯？係啦，我哋話最尾一步要做咩啊？呢啲唔用嘅要點啊？係啦，要叉晒佢。呢啲唔用嘅我哋記得要叉晒佢，唔用嘅要叉晒佢啦。唔用嘅我哋記得要叉晒佢。得唔得？唔用嘅我哋叉晒佢就得噶啦，咁樣可以嘛 ？OK， 嗱，搞掂之後你可以 Ctrl+S 儲存啦，我哋呢度撳儲存啦都得，係啦，跟住轉成 PCB， 轉成 PCB 之後啦，我哋呢塊 PCB 板係咩樣㗎？係咪應該係一個長條形㗎？係長條形，咁我哋可以 set 幾大啊？大概手指咁闊，咁你可能 set 個12。120係啦，咁呢個可能高少少，我哋整個30咁樣，類似圓角嘅矩形，係咪？圓角嘅矩形，120、40、30，係啦，呢個半徑細少少啦，唔使咁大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我哋要嘅零件排上去啦，1、2係咪？3、4、5、6、7。我哋排完之後留意啦，我哋可以撳住 Ctrl 鍵選晒所有嘅按鈕。好啦，跟住呢度有個叫排整齊嘅，係咪？記唔記得呢度？水平等距分佈，係啦，跟住我哋平齊，咁樣就 OK 嘅啦。咁你呢個咧按鈕就排得靚仔啲啦，得唔得？咁呢度排針咧一樣嘅，我哋放呢個位嘅，咁到時我哋 ESP 可以直接篤呢度線啦，咁啊唔使咁亂啦。跟住我講過啦，唔同嘅電阻，你記住啦，放翻你唔同嘅咩位啊？唔同嘅你呢啲按鈕嘅位啦，得唔得？就近去放，係啦，咁樣就方便電腦去報線啦，同埋到時後期嗰啲維護都會較簡單嘅。佢走線都比較容易嘅，係啦。呢個就係一個光敏電阻嘅。咁大家彈下，譬如你想高音低音，咁你就可以撳一撳呢個掣，撳一撳佢，咁令到佢高低音可以唔同嘅變化嘅，咁得。咁蜂鳴器我就放呢度啦，咁得。咁大概就係咁啦。咁你呢度咧，如果你嫌佢唔整齊嘅話，一樣我哋可以選晒所有嘅電阻，排整齊，對齊底，係啦，跟住移一移位，係咪？咁佢就好整齊啦。搞掂之後，我哋就自動報線。報完線之後，我哋睇一睇我哋 3D 係咩樣啦。就係咁嘅一個樣啦。你到時嘅嗰個手指鋼琴就係咁嘅款啦，得唔得？打電同我一樣，將你嘅原理圖、PCB 同埋 3D 圖截圖交俾我啦。